數。老闆收工未啊？收工啦，收工啦。唔係啩？等等得唔得啊？幫我殺條加工條魚得唔得？加工啊！係啊，一收緊工啦，攞去第度加工啦。唔該你啦，而家人哋收檔，剩翻你一檔未收工啫。好啊，我收工啦，冇加工啦，攞去睇啦。得啦。我見你就幫我買過。有，做乜冇啊？咁我哋少食魚嘛，唔係好中意食魚。不過今日人哋掛魚俾條魚俾我哋，咁咪諗住攞過嚟幫我加工下。走啦，唔好阻住我啦，唔好阻住我收工，收。唔該你啦。攞走俾你。喂，做咩攞表？嚇？攞魚嚟加工喎。加工啊？係啊，諗住攞條魚嚟加工人哋俾條魚。你加工咪係咯？俾翻錢你係啦。錢好大張咩？你咩態度？人哋攞魚過嚟幫人哋加工好型啫嘛，唔使2分鐘都學呢條魚啦，得唔加工？係啊。你咁急住收工去邊度？人哋客人㗎，客人嚟嘅送遞，你知嘛？我哋做服務行業㗎，你係你服務行業，你客人啊嘛，你咩心態啊你啊？係啊，唔該你啦。你加工啦。冇加，我冇加工啊，收工啦。你要你自己。你咁唔加工，人哋下次就走啦，仲喺度睇。你咩態度？你同人哋喺度戲咩咁樣㗎？做咩戲？做戲幾點都係做加工攞3、2蚊，蚊氣都冇買過。你話買魚蚊氣，人哋攞魚過嚟隻客人知嘛？你咁樣做啊？咁態度我生意點做啊？唔使做啦，我生意啊！得啦，我唔加工啊，要你加工。你快啲同人哋喺呢度先先。攞唔攞氣？你做唔做？你走起啦！哎呀，你幫你做。走啦，辛苦啦，日日咁做啊，咩都咁做，日日走啊，你要做啦。老闆娘，你個仔喺面先錯咩？嚇死我先啊！仔，而家加工條魚。哎呀，唔好理佢啦，姨唔好意思啦。唔該你啊。係冇事，嚇死人啊！真係。係啊，正常呢啲人你咁飲咩做得到乜嘢嘛？係咯，而家揾食加辣，邊有咁態度㗎？係咪啊？就係咯，等佢走起嚟。係咯。我理佢，幫你劏啦，好快啫。唔好意思啊，姨啊。哦，唔怕，因為啱係啊，唔好意思啫，整到你嘈交。哎呀，冇事㗎，你係咁樣嘅人，要佢呢度做都冇用啊！嘛，我呢個啱招嘅公仔嚟㗎。哦，啱招㗎咋？係啊，過嚟好難上咗過年夜班嚟。哦，唔怪之咁樣心態又冇用啊！我等佢喺度做，我生意都得啦，唔使做啦。係啦，你唔係話唔俾錢係咪啊？所以咪收檔啫，大遲少少咯。唔係人哋啱先攞過嚟養又養唔到咯。哦，冇事，咪攞佢食咗佢啦，係咪啊？湯魚嘅，我哋舉手之勞啫嘛。係咯，就見你哋即係熟悉湯魚咯。喺屋企又好難搞㗎吧？係喎，因為你冇湯慣，你係喎。刀又唔嚟啦，砧板又細個。唔好理佢。哦，係咯，唔好意思嚇。冇事，我同你講唔好意思差唔多。點啊？你得咩啊？我俾咗10蚊加工費俾你嚇。哦，你俾加工費我啊？係啊。我仲話唔使先唔使加工費。唔得，整到你嗌交我都唔好。係啊，未嗌交，我係咁同佢講咗，無論邊個都一樣啊！你咁對客人就唔啱啦嘛。係咯。因為你要客人照顧你生意，先有生意做啊！你冇咁樣，你一日嚟一個坑一個啊，邊個日日過嚟買魚啊嘛？係咯，因為你哋湯魚係舉手之勞啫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唔係咁惡㗎，嚇死人真係。我第一次見咁惡嘅人。冇理佢，呢啲人咁樣嘅冇理佢。係。咁樣人去邊度做嘢都做唔到㗎啦，邊個做愛咁愛啲人喎？領導唔好意思先啊。係啊，冇事，你冇放心嗬，冇事。好嘅，聽你咁講係好啲咯，咪唔舒服啊個心揞住。冇事㗎，驚啱啱嘅情況好驚㗎嘛。哦，好似打機咁。冇打機啊，邊有咩嘛？冇。講下佢又唔開心咪咩咯？啲人。你哋湯魚好專業咩？仲好吧，我哋日日湯啊嘛。係。你下次有嘢攞過嚟幫你加工睇啦。哦，好嘅，唔該你嚇，係啦，你嘅人品好啊你啊。點講咧？我哋服務行業啊嘛。係咯。如果你連呢啲啊基本嘅常識都唔識啊，你點做生意啊嘛？根本做唔到嘅。係啦。依家生意難做係咪啊？咁嘅態度真係有啲咩咯？呢條魚點湯俾你啊你啊？哦，幫我切片啦。哦，切片啊，打邊爐啦，唔係唔知點食。哇！呢天台打邊爐好，你開空調？我開空調咯。唔係啊，唔知點食啊。打邊爐嗰時多肉麻啲啊嘛。係啦，打邊爐食得多啲嘅。係冇錯。慢慢浸佢，慢慢嘆佢。係啊，慢慢開個空調。哇，好！你嘅手勢好靚喎，老闆娘，手勢好犀利嘅。我手勢？係啦，我哋喺屋企學都學唔到嘅。我麻麻地咧呢啲嘢。阿張刀又犀利。仲好吧？反正我哋呢點講都靠呢把刀嘛。係。都唔單止好難做生意嘅，咁忙。見你哋湯魚好似切青菜咁，好輕鬆啊！我哋喺屋企係起碼搞半個鐘咯。你5分鐘就搞掂啦。哎呀，你哋唔日日湯魚㗎嘛？我哋日湯魚邊人同我哋比得到？咁啊係。阿張刀咁靚。好鋒利啊！你張刀，可以。雞鴨斬唔斬到啊？雞鴨啊，可以斬啊，呢啲可以斬嘅。哦，雞鴨可以斬㗎。可以，啲冇問題㗎。哦，唔會崩㗎。唔會崩，可能崩。我上次喺屋企斬個雞啊，崩咗一條出嚟㗎。哦，咁樣。係啊，買張刀翻嚟幾廿蚊都唔靚嘅。我呢刀同你屋企都比唔到㗎喎，我呢刀係專門揾啲廠家電製㗎喎。哦，咁啊，喺邊度買啊？電製㗎。定製㗎？係啊，出邊佢冇得賣嘅呢刀。可唔可以幫我買一把？幫你買一把？啊。你中意呢刀？可以啦，咁靚你張刀。我哋屋企啲嘢又生鏽，又要成日要磨刀。哦。你呢啲使唔使磨㗎？我呢啲啊，睇你用量咯。好似我平時咁一日湯600斤魚咧，1個星期都有冇一次咯。哇，咁啊好犀利，一刀好靚喎咁樣。你屋企用半年冇一次可以。應該係啦，切魚片切得咁快。
刀利啊嘛，刀利你理得㗎呢個。屋企嗰啲係賴刀嘅，一楞一楞嘅。哦，好難搞嘅屋企嗰啲。幫我買張啦。幫你買啫。係咯，咁靚啊！唔使咁麻煩啦，我介紹你邊度買好唔好啊？哦，好啊，喺邊度買啊？這平時你刷唔刷視頻？有啊。有刷啦。叫你刷到我視頻連個頭像咯，有直播間有得買㗎。哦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咁會唔會係發一張銅卷翻嚟㗎？同埋你擺手上擺一樣嘅呀。一樣㗎咋？係啊。哎呀，好犀利啊！你張刀。唔一樣，你唔識過嚟玩我啊嘛？哦，我你用咗幾多個月啦？啊？用咗幾耐啊？我都用咗3個幾月啦。 3個幾月㗎啦。係啊3個幾月好似新刀咁㗎。可以啊，佢啲刀面嚟光滑啊嘛，意大利。哦，咁㗎。即係你平時啊切菜前嘅期啊，一沖就乾淨咯。哦，咁犀利啊！嗯。哦，好啦，咁即係點你直播間買到頭像？係，頭像直播間。好嘅，唔該你嚇。唔使。貴唔貴啊？唔貴，一片都幾廿蚊得啦。幾廿蚊得啦？係啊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幫我買張自己好，嚇。幫你打好啊。好，唔該你先嚇。冇事，啱先冇。